起間沙漠嘅屋啦。咁好啦，而家就翻去我哋嗰個呢個屋先。好啊，我哋睇下有冇啲乜嘢可以。好啦，我哋就有5個牛皮喎，可以整呢個。哎呀，牛皮可以整呢個頭盔喎。咁好啦，我哋整多件衫。好啦，而家就資源都唔話好差嘅，因為而家外面8號風球啊，所以好啦，我哋今集呢就諗緊做乜嘢，因為我哋啲咁好啦，我哋今集就起間屋，係啦，起間屋喺嗰度，因為我唔想起喺沙漠。唔好，哎呀，死！差啲唔記得咗呢度係雪地，係冇嗰啲我想要嘅木。我想要嘅木呢，唔係呢啲木啊，即係唉，真係唔好啊！你咩嚟㗎？有一個水井喎，我見到咁遠都俾我見到。咁多呢啲嘅，唔差。仲有啲僵屍肉，僵屍嘅爛肉。係喎，係個井嚟喎，咁都俾我睇到。呢度希望有好嘢，好嘢！我就係想要呢啲木㗎啦，但係我又唔想走失喎，咁應該唔會啦。只要我斬完啲木，跟住行返去咁就得啦。唔係喎，不如我就將間屋企喺度啦。呢度唔錯，哇有羊！唔係喎，我已經有床啦喎。好，記低嗰一邊。咁我哋擺個標誌先啊，代表嗰一邊啱啦。好啊，跟住而家就斬啲樹先啦，因為唔係喎，起喺沙漠都幾好啊！你話係咪啊？請你食。唔係喎，既然都請咗佢食喎，請埋佢食。佢哋喺度嗰陣時，我哋就繼續斬樹。隻細羊呢？好可愛啊！大頭㗎，我幫佢整下啲嘢啊。哇！搞咩？好啦，小 BB 請你食，好嘢，好靚，你阿媽都係咁。有埋紅色就更加好。我喺度諗緊起啲咩屋好，仲係諗唔到喎。起咩屋呢？因為呢，我淨得識起一種屋啦，但係嗰一種屋就好普通嘅，所以我就咩事啊？咁嘈嘅，我就諗住起啲其他嘅屋呢，但係我就係諗唔到起乜嘢屋好啊！做乜嘢？點解我會無端端掘咗落地底嘅？哎呀，好啦，咁樣會唔會好啲啊？唔好打人呢個，繼續掘。好啦，就起嗰間屋啦。雖然話就唔係好大，但係都 OK 嘅。咁就起嗰個啦。哇！僵屍聲有咩事？前2集呢，我就真係俾啲僵屍嚇死啦。希望今集唔好俾啲僵屍殺死啊！
雖然我都未死過嘅，因為咧我就只係嚇親啫，冇咩事。哇！有坑啊！哎呀！唔知點解咧，而家一見到礦洞咧就好驚。唔好嚇我啊！咩事啊頭先？有鐵好嘢，我想過。哇！唔好啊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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咩聲啊？好恐怖啊！哎呀！救命啊！我有冇稿喎？哇！唔好啊！哈哈哈哈哈！我走啦都係。點解佢哋會喺度嘅？係燒着啦你，慢慢燒喎。哦，原來我掘咗個圈，喺嗰度啊嘛，見到。食草。真係好想掘咯，但係我同埋我而家啲裝備OK 啊，都唔係話好差咁樣，咁應該都。點解我成日都咁小心㗎？唔好咁啊！唔好打我！唔好打我！唔好啊！喂喐！哇冇啦，冇啦，仲要俾個着裝嘅我。我唔想死啊！你知嘛？哇唔好啊！哇唔好啊！好驚啊！走啊！點解會咁㗎？哇黐線㗎！我唔要啊啲木，送俾你哋啦。點解會咁㗎？真係好想知點解會咁咯！集都要嚇到我，仲要係太陽落山添而家。同埋沙漠仲要係最多怪嘅咁啊！即係要快啲跑翻去。我唔掘啦，走啊！你屋企？屋企係咪喺嗰邊？係咯係，好似係喺嗰邊。我唔想再跌落嗰個礦洞度，就係呢個死人礦洞，嚇死我！點解集都要嚇我啊！衝啊！衝翻屋企啊！衝啊！呀！食夠啲茶先。瞓覺，我瞓啦，好夜。希望講得切唔會有怪山啦。好嘢，冇怪山，好嘢，太好啦！都唔知點解咧，玩黑酷咧係咁難嘅。睇嚟我都要，我有一 set 多2嚿木嘅，我邊度嚟咁多㗎？頭先明明記得50幾個啫喎，算啦，咁翻到嚟村莊咧，我哋就梗係翻屋企先啦。好啦，就將間屋起喺屋企隔離啦。咁每次要去掘木就行咁遠去，但我諗我呢度一 set 嘅木應該都可以好嘢。哇，香噴噴，但係好飽啊！燒住啲木先。唔係，攞呢個嚟燒呢個，燒多啲啊！係啦，我哋而家有木咧，咁就可以起屋啦。首先整成木頭先，我已經諗好咗起邊種屋。起啦，就起翻最舊嗰一種嘅，唔係，起一種我從來未起過嘅嗰一種。係好大嘅，冇錯，因為之前我拍嗰啲 Minecraft 啊生存嗰啲我都講過嘅啦，我中意起啲大屋，係。有人咧就中意起啲細嘅屋喎，唔知點解咧，即係哇！外面8號風球嗰啲雨聲咧，我都聽到。因為咧今日唔使返學嘅關係咧，所以我就拍呢個 Minecraft 片啦。好啦，咁大應該 OK 嘅，但係都算細嘅。好啦，整個哎呀，
因為我唔想鋪地板嘅關係，啊唔係喎，唉鋪啊唔理啊。咁呢度要掘下啲沙啊，唉唔使啊，唔使啊，唔係喎。哎呀，唔好咁啦，點解個地形咁㗎？我真係唔想咁。咁算啦，我都係唔掘啦。好啦。因為咧，我都睇過好多 Minecraft 片啦，咁我都知道大部分嘅屋係點起嘅，咁我就跟翻呢個原始啲嘅最簡陋嘅呢啲屋先。因為我真係唔係好識起屋嘅，因為咧我每睇到一種屋點起咧，我就淨係會起嗰一種。我根本就係咯，我識起最舊嗰一種，同埋城堡啦。係啊，咁又用完一 set，同埋我有玩過嗰個紅玫瑰監獄，唔係鐵玫瑰喎，係紅喎，係超唔好玩嘅。哇，唔係嘛？差唔多用晒我成 set 嘅木喎，起呢一嚿嘢就算啦。咦，唔係點樣呢？諗到。好啦，我哋整咗個3、4、5，1、2、3、4、5，啱啦，呢兩格就係中間。好難打啊！真係。佢應該整一個斧頭先。啱啦，就係咁啦。跟住打爛翻啲火把。好啦，再去呢度啊！其實我好似而家咁樣玩，咁我係唔會死嘅喎，因為真係又有食物啦，又有居住嘅地方啦，又有呢啲人。係啦，咁哎呀唔好啊！我呢啲係好。佢呢啲火把你係咪冇用㗎啦？我攞走你哋一個冇問題啩？攞走，哇咁多嘅，咁我攞走3個啊。應該你一支火把應該唔會太容易熄啩？點解會咁㗎？你哋咩屋嚟㗎？有隻蜘蛛喺屋企都有嘅，係咪因為太黑啊？我入去搞掂佢先。佢應該唔會攻擊我㗎，好乖嘅，好乖嘅，真係好乖嘅。哇！做咩？喂！做咩打我啊佢？你做咩打我啊？喂！你唔好啊！點解佢會打我㗎？正常嚟講，朝早啲蜘蛛唔係唔會打人 ouch 嘅咩？你哋啲地形呢，實在係太難啦，因為呢，係啦，咁我哋今集呢，就喺度完啦。呢集冇乜嘢做，但係就起咗間屋，起到一半啦。咁好啦，今集就喺度完啦，拜拜。